今次咧就介紹一下，我喺拼多多度咧就買咗呢個熒幕嘅旋轉架，咁咧就想試下自己咧去點樣將呢個熒幕去加咗呢個旋轉架，可以出少少，可以用唔同角度去睇到個片啊，或者唔怕咁反光啊，咁我就開始嘗試一下點樣去拆呢個 mon 出嚟而加呢個架落去。咁啊，開始慢慢逐步介紹下啦。咁拼多多寄落嚟咧都有一個碳纖型嘅套住個架啦，跟住就呢個旋轉架啦，仲有一堆嘅小工具。咁啊我哋需要一個膠批啦，攞個膠批出嚟咧就可以拆開呢個冚嘅。咁啊，因為我今日冇帶個腳架嚟，今日比較咧氣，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包裝裏邊咧都會有少少嘅工具嘅，咁啊有個拎頭啦，兩個，咁啊有啲螺絲仔，有個 T 型丁字形嘅尖鉗啦，咁有個十字螺絲批，咁啊轉頭再介紹一下唔同嘅嘢啦，有呢個旋轉底座，咁啊可以喐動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開咗呢一個位，咁啊兩邊都需要撬開佢。咁喺呢一邊啦，咁啊可以好輕易咁懟咗入去就開到。咁啊要喺另外一邊再繼續。喺另外一邊啦，都會同樣見到呢度有條痕啦，咁我哋就要攞個膠批啦，就攝入去，係啦，呢條罅嗰度，咁亦都一樣啦，會見到呢邊撩咗入去，咁就要用力向上推，咁啊要等等先。咁啊，經過一輪苦戰啦，其實就唔係苦戰嘅，就將呢一個膠蓋咁啊可以掹咗出嚟。咁啊留意翻，原來咧就係呢兩度同埋尾嗰兩度咧都有個扣嘅。咁啊要開咗前邊，跟住先推入嚟，先掹起到呢個扣。呢個之後咧就會見到有黃色個點嗰粒螺絲啦，同埋呢邊黃色呢粒螺絲啦。咁我哋就要鬆咗呢兩粒螺絲，先至可以掹得到個 mon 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再繼續啦。咁佢跟俾我哋嘅工具咧，就會有一個六角匙咁嘅嘢嘅，咁啊可以對翻粒螺絲個位咧，擺咗落去咧就可以鬆到噶啦。鬆到之後咧，就再用手指慢慢去擰啦。如果唔係驚住會跌咗落去個兜裏邊咧，就比較難撩翻出嚟啦。咁就攞到出嚟啦。當然擺好佢先啦，跟住到另外嗰一邊嗰一粒
咁咁到另外嗰邊嗰粒咧，就喺呢度。咁啊，又要揾翻嗰個工具啦，一樣啦，就揾手慢慢扭咗出嚟。咁啊，一樣扭咗出嚟就放好佢啦。咁就可以嘗試點樣可以拆走呢嚿嘢出嚟啦。咁啊，首先要慢慢擰個芒。咁啊，拆咗兩邊螺絲啦。咁啊，應該可以係啦，慢慢去一擰，咁啊鬆到出嚟。鬆到出嚟咧，就會見到有個扣。咁我哋除咗個扣咧，就可以拎走個芒嘅。咁啊，個芒暫時都係着嘅。咁啊，將個插頭掹開咗啦。咁啊，成部機就可以拎到出嚟。咁將成部機個熒幕攞咗出嚟咧，咁我哋就按住呢4粒螺絲拆咗佢出嚟先。咁啊，佢都有個十字頭啦。題外話啦，如果你想更換更大嘅屏幕咧，咁我哋嘅工序咧都係咁上下，跟住你就可以裝翻落新嘅屏幕上邊，安裝翻落去就可以啦。咁啊，4粒螺絲都鬆咗啦，咁就可以慢慢拆晒你出嚟。咁將4粒螺絲拆晒出嚟咧，咁呢個嘢咧就可以拎開。咁拎起咗之後咧，咁啊轉頭都會用嘅。咁就換咗一個呢個延伸咗嘅支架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可以轉到嘅，咁又會鬆啲緊啲。咁應該係將佢可以變角度會輕啲。咁啊，要對翻啲窿。佢有一粒細，呢度有粒細，咁就即係話呢度有兩個嘅位，就要就翻佢啦。咁啊，要跟翻呢度兩個細窿啦，咁上邊咧亦都有兩個窿，一個膠嘅一個螺絲位啦，跟住對翻晒啲位啦，跟住我哋就要上翻晒啲螺絲落去先嘅。咁4粒螺絲啦，都慢慢用手固定咗佢先啦。咁啊，當然可以按過少少。咁啊，可以落到個螺絲批。咁啊，
將嗰4粒收緊啦。咁跟住個步驟咧，就會將本身掹住喺架車上面嗰個而裝翻落呢度。咁啊，揾翻啲螺絲窿位啦。咁然後咧就將佢跟落嚟俾我哋嘅螺絲仔扭上去。咁啊，試下先。咁佢跟俾我哋嘅螺絲咧，有啲係大粒啲嘅，有啲係細粒啲嘅。咁大粒啲嗰啲咧，就要鑲翻落喺呢度嗰啲窿度嘅。咁細粒啲嗰啲咧，我仲未知。咁啊，將咗嗰4粒螺絲固定翻喺嗰個原裝嗰個鈕上面啦。咁會發現咧，原來呢度咧有個可以調校鬆緊嘅。咁呢啲螺絲仔咧，就應該係放呢度嘅。咁啊，扭實佢咧，咁等佢旋轉就唔會咁鬆啦。咁呢個就係調校呢度嘅。咁我就試下扭呢個落去。咁嗰粒細嘅螺絲咧，就係扭喺呢個位度，等佢咧就唔會咁易旋轉，咁啊唔會太過鬆。咁啊裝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插翻條線，然後上翻個熒幕落去。咁啊，我哋再繼續。咁插翻條線入去啦。咁個熒幕就着咗噶啦。咁啊正常。咁我再要扣翻個落個架上邊。咁我頭先咧就咁樣，要睇一睇啦。原來我發現咧，呢一個圈咧唔扭緊去之前咧，就因為你要對翻呢個位。咁你對翻呢個位咧，你要睇翻你個熒幕係咪真係平嘅？因為呢度咧可以再幫你可以調校嘅。你首先就要上翻呢個先，上翻呢兩粒，然後咧就校翻水平，然後先收緊佢。係啦，咁咧我仲未套翻個套落去嘅，咁我而家試啱咗先。咁啊，記得攬翻呢個圈先啦，攬翻個圈咧，跟住再插翻佢。咁啊先再睇下點樣揾位攝一攝調校翻好佢。咁啊，大致上就咁樣。咁我要再繼續，跟住就要上翻兩邊嘅螺絲啦。咁啊，用手扭住入去先啦。咁跟住，因為而家比較前咗啦，咁啊應該係易扭咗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邊啦，一樣啦，呢個位。又扭翻入啦，扭實，然後就再收緊。
咁兩邊都收翻緊佢啦。收緊完之後咧，頭先講過啦，呢一個會鬆嘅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校翻平佢先。咁啊，要喺注目錄度先可以。咁啊 OK 啦。咁之後就可以收翻緊呢度，等佢唔好成日轉啦。尾度會轉咧，佢就可能會影響到佢個水平位。咁啊，呢一粒收緊咗佢啦，咁啊呢度唔會旋轉到。咁啊個套吸好去，跟住就撳翻呢個蓋，咁就應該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啊兩隻腳啦，插翻落呢個窿度。頭先我諗啊最嘥時間係拆呢個嘢出嚟啫，反而咁啊睇下冇遺留任何嘢先，冇啊，用少少暴力拍翻入去就 OK 噶啦。如果扣埋呢個會唔會好睇啲？一格一格，睇得唔得先？下邊嗰度有好似入唔到，咁啊照攞冇啦。尾嗰兩格入咗先，跟住到啲腳，跟住就要少少暴力拍入去，係啦，用少少暴力咁啊。寫好啦，咁就完成。完成啊！當然睇下，如果我坐喺邊，我要拉過嚟俾自己睇，都 OK 嘅。晒嘅向下啲 ，OK。咁啊，今次玩到而家都 OK 啦。咁啊，完成咗啦。咁啊，將個 mon 校向咗自己。咁啊，睇嘅時候咧，又睇得幾好嘅。OK，咁啊都滿意。